呢啲呢就係燉肉汁嘅材料啦，添麻啦、魚生心、剪肉、燉盅。如果屋企冇燉盅，我點啊？你咪用隻碗咯。喺今集開始之前，希望各位觀看呢條片嘅朋友或者網友，你哋可以用1至2秒嘅時間嚟到訂閱我哋嘅頻道，作為對我哋嘅支持，等我哋做得更加好。阿媽廚房，魚肉咧買翻嚟新鮮係洗過，就唔使出水啦。如果見到有啲肥龍鉸剪剪一剪佢出嚟啦，但係咧買豬嗰個話咧，呢啲係膜嚟嘅喎，唔好嘥喎。魚生心放成條，當然唔係啦。呢度最基本係5錢1條啊，個人飲唔使咁多，放嘅份量咧就係呢度2錢。呢個心雖然話係溫和，驚佢有少少涼啊。放嘅方法都有程序，首先就放片薑啦，因為喺底嗰度咧劈咁啲肉嘅酥味，材咧就放底先，就放肉咯。食肉嘅話咧，就放呢嚿豬展落去，吸收咗藥材嘅味道咧，就喺晒個肉嗰度。最滑嗰嚿放底，就添麻，你可以搣碎佢，好易搣嘅啫。添麻就喺中間，添麻喺底咧，驚佢黐燉盅底啊，啲實晒喺度啊，所以咧就擺中間，再鋪肉上去。將個蓋咧冚翻去啦，燉嗰時咧驚佢嘢走出嚟，可以用保鮮紙或者用嚟燉嘅酸紙封佢，就係咁樣嚟到包住佢。咁啊最緊要就係燉盅入邊唔使加水嘅。就人哋教我嘅，用啲凍滾水啷一啷，咁咧將嗰啲肉汁咧俾隻貓仔飲。啡色嘅咧，盡量就唔好俾咁多佢咯。貓仔好中意飲嘅喎，如果佢唔中意飲有藥材，你可以燉肉汁啷個盅嗰啲水咧，佢好中意。呢度頭一桶嗰啲咧就唔好俾佢啦，咁濃嘅肉咧佢未必會飲嘅，留翻呢啲嚟我哋自己愛嚟翻煲。倒啲凍滾水落去，攞下盅。呢啲俾貓仔飲啦，貓仔飲到咧，我啲毛好靚。今集已經差唔多啦，多謝各位嘅收睇。詳細食譜我哋會上傳喺 Facebook 嘅專頁裏邊，有興趣嘅話可以查閱。另外，如果喜歡我哋頻道嘅話咧，可以訂閱我哋嘅頻道，以作對我哋嘅支持。希望大家喜歡，我哋下集再見啦，拜拜。